位於芬蘭北部拉普蘭區嘅羅凡尼米，由於部分地區喺北極圈裏面，每年嘅11月到4月都有機會見到極光嘅，所以呢度有好多專為嚟睇極光嘅朋友而設嘅酒店。由於每年冬季專程嚟追北極光嘅朋友越嚟越多，喺北極區裏面嘅酒店亦越嚟越多。酒店嘅房間設計亦都相當獨特嘅，好似一個一個貨櫃箱擺咗喺半山上面咁。參觀完咁靚嘅酒店，不如我哋去睇。哇，好有 feel 啊！呢個酒店，你頭先喺窗度望出去咧，嗰啲全部嗰啲樹咧，即係我成日就係好似喺電影入。有冇住咗最尾？最尾係冇住。因為我哋真係唔可以住咁多唔同嘅地方咯，我哋真係其實好緊密嘅，所以大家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睇到。睇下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啦。哇！呢度好靚啊！呢個有住啦。哇！呢度俾人睇到晒入邊喎。人哋航拍就睇到你咯，如果唔係冇人睇到你喎。你呢度你高咪可能睇到咯。一個冇唔高唔過嗰個玻璃。係咩？有人話一生人點都要睇一次北極光，呢個亦都係好多人嘅夢想嚟嘅。係啊，呢個其實都係我哋兩個夢想嚟嘅。你話怕凍嘅朋友，零下10幾20度喎，聽見都驚啦。零下10幾20度喎，聽見都驚啦。咁咪着多啲宇航衣物咯。嗱，你睇到我哋身後呢間玻璃屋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暖住喺度睇極光㗎。等個鏡頭，我想係點咧？嗱，我係你啊。嗱，個鏡頭咧就喺呢度咁樣一路入去，入去廁所入邊。呢度咧就拍一拍廁所環境係點啦，有好似染咗頭髮咁嘅。嗰個係染咗，依個冇染。你唔好以為我依個染黑咗，我依個係我本身顏色嚟。嗰個係染咗頭髮，係咯，咁涼嘅，其實都幾舒適嘅嚇。跟住就 check back 鏡頭咁樣 check 翻出嚟一 pan 咧，一 pan 過嚟嘅時候咧，就見到我其實，喂，Karen 你坐喺度 OK，即係一 pan 過嚟見到我同佢咧。就坐喺度咧，其實已經好似好 relax 咁啦。跟住我就話：Karen 嗱，不如你試下瞓喺度，我哋夜晚睇極光嘅時候個環境係點啊？呢個玻璃一個環境，哇！點解單牀嘅係？我都唔知喎。佢可能呢啲屋就係方便，因為佢唔知租俾咩人噶嘛。佢如果係2張床，咁咪咩人都租得咯。咁你如果得1張床嘅，有啲唔係一齊嘅，咪唔得咯。可能佢個諗法會係咁。睇住啲星星，睇住啲極光，正到不得了。咁我哋聽個頂，哦，跟住咧落翻嚟啦，去翻我個樣啦，過翻嚟見。係咯，你睇下，而家咪睇到咧，你個身體係過晒個玻璃喎。我企咗喺入邊啫，你喺外邊就過唔到嘅。哦，因為佢入間屋嗰陣時，你要上幾級樓梯先入去噶嘛。但係你換衫咪睇到晒咯。未必嘅，你要行去窗邊咯。我諗佢都冇乜所謂嘅嗰度。係咯，因為佢哋其實個個都喺一齊桑拿噶嘛，唔着衫。係啊。見翻我樣嘅時候咧，又跟住我跟 plan 咁行翻，好似出翻門口咁啊！拍完啦，明唔明白？聲得唔得？如果得就撈機，我哋拍啦。頭先拍晒咯喎，撈機咩？係啊，嚇？拍咗啦？唔係嘛？係啊，好添啊。OK。好嘢喎！咁啊好啦，我哋 play 俾你睇下。喺北極圈除咗極光之外，仲有好多事物可以好夢幻嘅。你想講嘅係呢啲冰酒店啊嘛？點止夢幻啊，仲好冰爽噶。呢啲年年外形同設計都唔同嘅冰酒店，喺每年嘅10月中開始起，而起一間冰酒店係需要大概2個月嘅時間。一般嘅冰酒店咧都會營業到每年嘅4月尾噶。即係佢4月之後，佢哋呢個酒店就完㗎啦，係啊。就冇噶啦，就冇咗噶啦，所以佢下年又要再起過咯。你有冇去啊？梗係冇啦。你羅凡尼米冇去到，揸過咯，因為我哋由南部嗰度揸去北部啊嘛。但係呢個咁特別嘅冰酒店，你都唔去睇下？冇你哋一齊啊嘛。不過1年咧就只有冬季先有得住，所以有啲出名嘅冰酒店咧係要提前1年訂嘅。喂，德中啊，你又話咧1年前嚟 book 就 OK 嘅，點解我哋今次連3日2夜都 book 唔到㗎？唔係 book 唔到，係嗰啲職員想同你講住咗1晚先，睇你係咪想繼續住落去。冇理由㗎，連錢都唔賺，冇可能嘅。
佢哋想俾多啲唔同嘅人體驗下啊嘛。哦，咁今次嘅體驗同你10幾年前有咩分別啊？好似好舒服咁樣。我10幾年前嚟住咧，真係全部都係冰床嚟喎，點解而家有床褥㗎？因為我對上一次去，我就真係住過一晚嘅。我今次冇住到嘅。我對上一次係住咗一晚，佢係點樣？佢真係硬冰，跟住就鋪咗一塊皮，咁跟住我哋就喺睡袋入邊瞓，就係咁噶啦。咁佢今次都係17年啦，我哋差唔多。佢已經係有個床褥俾你啦，就唔同咗。咁可能今時今日又唔一樣。你哋話翻俾我聽有咩唔同？如果有人去咗。其實呢間餐廳咧係住喺呢度嗰啲朋友一個避難所嚟嘅。我覺得唔係避難所，係天堂啊！點解咧？因為你翻去冰房之前咧，一定嚟呢度咧取暖先。係，仲要喺度食得好飽先翻去啊！飲啖湯先啦，算你細心啦，準備咗個靚湯俾我。呢個係咩湯啊？呢個蘑菇湯啊！我最中意佢係將啲蘑菇整碎晒，一粒粒細咁樣咧。佢哋有少少蘑菇肉食到，但係佢又唔係好大粒。咁凍咧，飲啲熱湯真係好舒服呵。最好係咁噶啦，融化晒。你估佢燒煙燻嘅時候咧，有冇醃製咧？定係就咁？我覺得一定有。誒，哇 My special low-fried salmon with jacket potatoes. ！Thank you。 Here you are. I hope you like it. Thank you。佢係冇汁醬冇嘢噶咯喎，就咁食。就咁食噶咯，但係佢有薯仔。你平時冇汁醬你食唔到。我食到就唔係咁中意，因為我係中意有啲濕濕地嘅。咁但係佢呢個佢做得都好香口嘅嗰陣時，咁其實都係好食嘅。我記憶入邊係好食嘅。你買薯仔呢度加咗啲醬喺度，試下啦。咁啊呢度有啲蔬菜，我試下先就唔客氣咯。非常 juicy， 好多魚嘅汁喺入邊。佢係醃製咗嘅，應該有啲鹹味係嘛？有少少鹹，但我好中意，我覺得係好新鮮，好新鮮。同埋就係咧，我夾咗少少，原來佢有啲酸菜嗰啲喺度㗎。應該夾埋下邊。係啦，冇錯。你食嘅時候咧，我覺得要加埋少少酸菜咧，咁就可以發揮到咧有唔同個味蕾嘅感覺。真係好香喎！好香，超香。德莊啊，呢個咧甜品咧有咩名堂啊？我唔知咩名堂，我淨係食到啲蘋果，又好似有啲燕麥咁，好似一個早餐咁咯。呢個咧就係叫 Apple Delight。你知我咧早餐最中意食就係咁樣樣。喺酒吧裏邊，你可以認識到嚟自世界各地嘅朋友，分享一下大家喺北極圈嘅旅程體驗。喺北極圈咁凍嘅地方食飽飯，最好就係飲翻杯酒暖一暖胃啦。係啊，好多朋友咧都中意咧喺烈酒度加冰落去 on rock，但係呢度就唔使你睇下，因為個杯咧已經係冰嚟喎。好特別啊！咁咪夠晒凍咯。非常凍添。好，飲杯先。個顏色，我係紅色。我係藍色。Cheers！我哋仲有文化喎，飲完之後將個杯。係咪真係抌㗎？定係係真係抌嘅，佢哋真係個文化嚟嘅。但係呢個好笑嘅呢個，你哋頭先睇到嗰個女仔斟酒落嚟嗰陣時候咧，今次咪斟咗好少嘅。其實佢第一個 shot 第一個 take 嗰陣時咧，佢係斟滿咗啊，兩杯斟滿，跟住我兩個話冇辦法一口飲晒，又抌唔到個杯喎，所以要 NG，所以嗌佢再拍嗰陣時，我哋話你唔好斟咁多，斟翻少少得啦。咁我哋飲完就可以做翻個儀式俾大家睇。頭先你講到住冰房有晒睡袋都咁難捱，咁長年住喺北極嘅人又點樣生活呢？啲動物咪仲慘，唔好彩遇到大風雪，隨時凍死嘅喎。想揾答案咧，最好就係嚟到世界最北嘅博物館參觀啦。未入去博物館嘅外形都已經相當吸引，可以話用精緻典雅嚟形容。博物館有2層。本來呢個玻璃長廊設計，就知道芬蘭人係幾環保。有太陽嘅時候就可以利用自然光照明。呢個透明玻璃幕嘅設計係有一個含義嘅喎。頂部長174公尺，闊30公尺，
喺高空上面睇落嚟呢，就好似一隻手指指向北面，暗示博物館所有嘅展品都係同北面有關嘅。所以咧，如果唔係睇呢啲節目咧，我哋唔係做咗 research 咧，我哋就咁去旅行咧，你唔會知道佢係咁嘅意思。好多嘢係嘛？咁所以其實係幾好。你都可能唔會去呢個地方啦。係啊，所以即係有時睇下呢啲旅遊嘅節目，我諗真係有個好處喺度。你自己去嘅時候，你又有一個方向性，你自己中意睇啲乜，又可以再去感受。你唔係去嘅時候，你就可以睇完之後當去咗。所以設計師將自己呢一個同北極有關嘅意念放喺設計上面，提醒大家環保概念。博物館對出嘅河邊係夜晚欣賞北極光嘅熱點。如果夜晚嚟博物館，仲有可能會喺呢個玻璃幕上邊見到北極光出現添。德中啊，睇見呢度啲衫咧，真係好佩服當地嗰啲人，因為全部都係佢自己做嘅，仲做得好細緻添啊！仲有啊，純鹿毛做嘅手套同埋鞋咧，好保暖。佢哋仲有重裝備喎，比我哋喺出邊着嘅衫還仲暖。佢哋會用打獵翻嚟嘅獸皮做成外衣、手套、帽。通常我哋出外打獵先至會着咁重型嘅裝備嘅啫。因為佢哋一去打獵就去幾日嘅，仲要喺冰封雪地裏邊過夜。喺冬天，北極區嘅氣温可以跌到-40至60度嘅喎。-40至60度，真係唔敢想像啊！薩米人一切嘅生活物資就係取於大自然，難怪佢哋對大自然有一種敬畏嘅心態。博物館裏邊有永久展覽廳同暫時展覽廳。永久展覽廳呢，就係展示有關北極地區嘅人文、科學、自然等方面嘅知識喎。喂，過嚟呢度休息下先啦。德中啊，點解大部分人咧去完呢個旅程咧都要嚟展覽館呢個地方瞓一瞓嘅？唔通特別舒服啲咩？唔係特別舒服啲，係心情好啲啫。因為好多朋友嚟呢度睇唔到極光啊嘛，唯有翻呢個位補翻數咯。我就唔想最後一日要嚟呢度啦。我相信跟住嗰幾日咧，我哋一定會睇到極光嘅。其實人好得意啊，好似好多嘢想追求咁，好複雜啊，或者係好多五花八門嘅嘢。係。其實原來你喺唔同嘅環境入邊咧，你嘅感受唔同嘅嘢又唔一樣。而家咁樣飲一個熱湯，好似冇乜嘢咁，就食咗個麵包，又冇牛油茶，咩都冇嘅，但係個感覺係非常滿足嘅。你成日話要去北極啊，我而家即刻帶你去。去咗啦！過咗呢條線咧，我哋進入咗北極圈，正式喺北極嘅地方。我知道北極光出現咧，就會喺呢一個北緯67度附近嘅。我哋而家咧就喺66度點33分。芬蘭人咧有一句説話講咧，喺呢度咧係 stress-free zone，即是話咧我哋係冇晒壓力、冇晒憂慮嘅。你咁可以盡情喺度享受，盡情喺度玩咯。係啊，玩啦！喺芬蘭北部嘅羅凡尼米係一個出名嘅小鎮。佢之所以咁出名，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有一條世界著名嘅聖誕老人村，好多朋友都想同佢見面嘅聖誕老人。除咗聖誕老人，佢嘅大自然景色一樣好吸引嘅，所以每年呢會吸引到好多遊客嚟呢度，而且越嚟越多，特別係嚟自亞洲嘅朋友。嚟聖誕老人村有幾個景點一定要去睇嘅，我哋不如先去郵局寄翻個 postcard 俾啲朋友先啦。好啊，前面就係啦。聖誕老人村係所有嚟到羅凡尼米嘅朋友必到嘅景點，而嚟到聖誕老人村就一定要先嚟到郵局呢度。你好似第一次去芬蘭都有去呢個啊嘛？有去啊，好似因為 send 咗個嘢俾我。係啊，因為佢真係好特別嘅呢個。又係由聖誕老人村嗰度寄出嘅聖誕卡喎。我諗呢個真係好重要嘅。佢使唔使錢咯？如果寄卡要㗎，我哋咪照買翻郵票咯。個郵票係幾多錢咪幾多錢咯，去寄咯。我寫中文。喺呢度，無論你用咩文字，呢度精靈打扮嘅職員都會好順利咁將你張 postcard 寄到收件人嘅手上。
喺呢度寄嘅 postcard 仲可以指定喺聖誕節嘅時候寄出，或者即日寄出都得。你個手勢做咩啊？我就唔等聖誕節寄啦，我要即日寄，跟我過去啦。而今日聖誕老人收到嘅信就會放咗喺嗰邊。哇！佢一早就收到成1000封信喎。但係咁多信佢收到，佢睇唔睇得晒㗎？我哋約咗佢嘛，問下佢先啦，不如好嗎？好。原來聖誕老人一早就準備好小朋友想收嘅聖誕禮物，仲會每日抽時間睇信添。When you receiving the letters and how do you reply the letters? The replying to the letters is not every time. It's not writing to let it back to that person. Sometimes the dreams come true, your wishes come true. That is the reply for the letter. So do you receive any email? Yes, not me personally. Yeah. But of course, we have so many talented elves here who can use this. How do you call it? Social media or something like that. Yeah. They're using it and they're telling me and showing me. They also give me the paper. Yeah. They printed and give me the paper. Oh. I'm like this with the computer. So, yeah, we get lots of email too. But you must remember, the best way is to write with your own handwriting. Yes. That is still the best way. 我真係覺得好難得嘅呢個體驗。即係細個聖誕老人真係好夢幻嘅嘢嚟噶嘛！你竟然可以同佢坐喺度對話，因為佢呢個聖誕老人唔係咁簡單嘅。而我記得咧，即係唔係話係人着件衫都係聖誕老人。佢呢個聖誕老人佢係有合約，佢係做咗聖誕老人，佢就係嗰個職務就係聖誕老人嚟噶啦。係啊，咁等佢卸任嘅時候，第二個人先可以接任佢呢個聖誕老人嘅職務嘅，即係唔係好似海洋公園咁，今日邊個着嗰件衫就係嘅。所以其實佢係真係一個聖誕老人嚟嘅喺呢段期間。嚟到北極喎，梗係要食下北極菜啦。話明北極菜，梗係主要嘅食材都係喺北區嚟啦。冇錯啦，呢間餐廳嘅食材咧都係嚟自一啲牧民啊、漁民啊同埋農場咁嘅，而且仲標榜全部都係有機。嗱，好似有機嘅純鹿啦、有機嘅魚啦，同埋有機蔬菜。係啊，芬蘭人咧就非常之環保嘅，嚟到北極圈咧就更加係零污染喎，所以我哋未食到咧已經有聞到啲香味啦，好天然嘅香味添。大家見到咧呢度咧有3種唔同嘅魚喎，但係主要咧佢哋都係白魚嚟嘅。咁咧另外咧呢度咧亦都有啲魚子咁樣嘅，咁所以呢個係啱晒我口味。呢個就係 smoke 㗎啦，係啦，冇錯。呢個就係鹹味嘅魚啦。鹹味嘅魚，咁另外咧呢度就有啲魚子。我呢個全部都係鹿嚟嘅，有鹿嘅脷啦、鹿嘅肝啦，同埋鹿嘅心嘅。咁個醬咧就係啲朱古力再溝咗啲咩啊？紅酒。佢個味道冇乜特別嘅味道，咁但係嗰個醬汁咧幾好笑啊！佢嘅味道冇乜特別嘅味道，因為佢全部都內臟嚟嘅，真係其實都。咁佢同其他動物嘅內臟有咩分別啊？你記唔記得過？我唔記得，但係你見佢好似乾爭爭咁噶嘛，幾特別嘅，比較少用一啲朱古力嚟到做醬咯，我覺得。我呢個咧就好特別啊，因為咧係煙燻嘅呢個白魚，咁我再加埋少少即係嗰啲鹹菜啊咁樣咧就好開胃。呢個前菜唔錯。我嘅主菜就係傳統嘅燉鹿肉，呢間餐廳嘅招牌菜嚟嘅。而我嘅主菜就係北極煙三文魚啊！出奇地個味唔係好濃喎，今次係啊，咁個味可能就喺個薯蓉度。我覺得佢有除咗燉咧，佢係有燒過啊或者咩嚟嘅，所以佢嗰個肉香係好香。我呢個咧就三文魚啦，但係個汁咧係好好味，酸酸地咁樣好開胃嘅。係嘛？呢個類似係一啲薏米啊，我哋講中國人咧咪去水腫啊，撈埋嚟咧，好似一啲粗糧咁樣。好硬身喎，煮到。Jo話食飽飽咯喎。梗係要甜品啦！我成日覺得一餐飯咧有埋甜品咧，先至係一個最完美嘅一個結局。唔客氣啦，我試啦。咦？我呢下個羹擺落去咧，我就覺得好誘惑嘅。即係有時食雪糕，你成日都要好耐先開到佢。你睇落去咧，你覺得應該係好腍啊，定好脆啊？脆。冇錯，真係好脆。咁所以咧，你頭先講話，如果將啲雪糕加埋落去咧，我覺得係應該完美嘅。你夾快啲揀。咁我唔係啦嚇。因為呢個雪糕係非常滑嘅，一定係先做嘅雪糕嚟嘅。
perfect 啊！我俾咗你試下呢個啦，見你又見我咁乖係嘛？係啊，見你咁乖。嗱，好香，真係好好味啊，太好味啦！呢餐飯好唔錯，係咪？係個主菜係好味嘅，我記得，因為頭先睇到，同埋嗰個甜品真係好好做得。你有冇食壽司 buffet 咯？啲全部我識嘅芬蘭人都係中意食壽司 buffet 嘅。係咩？係啊，我冇喎，好似反而點解會咁嘅？因為唔係俾當地人就係中意食嘅。可能係咯。咁你有食㗎？你覺得好唔好食啊？OK 咯，都咪 buffet 嘅壽司咯，都係。好多標榜自己係正宗芬蘭菜嘅餐廳所用嘅餐具咧，都係呢度嘅原居民所做嘅喎，即係薩米人。係啊，其實薩米人咧係捕魚同埋呢個飼養馴鹿嘅遊牧民族嚟嘅。時至今日咧，佢哋好多咧都去晒城市嗰度咧開創自己嘅事業嘅。我哋今日咧就去探訪一個薩米人，點樣用佢細個嘅時候嘅習慣而可以開到一間工藝品店。呢間傳統嘅工藝店嘅主人呢，就係 Irene 同 Ali 兩夫婦。Irene 呢係出生於一個馴鹿牧民家族。Irene 自細就接觸馴鹿，同埋學識用佢哋嘅鹿茸製造一啲簡單嘅手工藝製品。而佢嘅拍檔 Ali 呢，自小就喜歡做手工藝，無師自通嘅喎。喺1995年就開始以手工藝製品為生。唔好以為呢啲咁精細嘅貨品係為咗遊客而做嘅喎，因為入嚟買嘢嘅人呢，大部分都係住喺附近嘅原居民。吸引佢哋買嘅原因咧，除咗手工好之外，最重要就係佢哋珍惜舊嘅傳統文化。佢哋使用可再生天然材料，好似馴鹿鹿茸同皮革。馴鹿嗱，而家咧就係話要做依把咁嘅刀出嚟，係由咩做出嚟咧？就係鹿角咁去將佢批成咁細塊，咁咧就可以做成。咁點做咧？我就會跟住佢做啦。咁啊，由佢介紹教我點去做。How do you do it? Yeah. 打磨佢戴嗰啲，其實應該戴口罩添啊，因為佢度飛好多嘢出嚟，戴冇超咗咯喎，又超啦翻嚟啊！喺冇乜難度之下，呢把鋒利過倚天劍嘅寶劍終於做成啦！真係唔明點解你哋啲男人咁中意刀刀劍劍嘅，我就寧願去做一啲小飾物啦。用嘅材料相當之環保，大部分係馴鹿嘅骨頭。頭先咧就介紹過薩米人啦，咁而家嚟到佢呢個 workshop 咧就有阿 Irene 喺度啦。Hello Irene，Hello。Irene 每日都會開班教薩米嘅兒童做呢啲手工藝品嘅喎，目的係希望佢哋唔好忘記自己嘅文化。佢就教緊我哋用鹿骨做一對耳環啦。做好啦，做好啦，你睇下幾靚。Irene 係喺1981年，佢嚟到呢個羅凡尼米呢度接受手工製作同埋藝術設計嘅培訓，而家喺呢度係出名嘅雕刻家嚟㗎。馬神，哇！佢寫得咁靚嘅，係啊，唔係個字係我寫俾佢嘅，我寫俾佢跟翻㗎嘛。佢跟住跟翻嚟寫都可以寫到咁喎。嗱就喺呢度啦，你睇下佢真係跟住嚟寫嘅啫喎。佢寫翻晒我啲字跡出嚟喎，真係勁！俾佢望我簽名咪大件事，好嘢啊真係。咁同埋我覺得係好有紀念價值咯。你真係由自己去做出嚟嘅一把用鹿嘅骨頭做嘅刀，但唔係好好揸嘅啫。因為我揀咗呢一個啫，我揀咗呢個諗住有啲特別嘅嘢，咁佢唔係呢一個嘅時候就可能好揸啲咯。嗯。你今集仲未睇到極光啊？你係咪應該？你記唔記得睇過？睇唔睇到？我記得睇過嘅，但係睇唔睇到，大家睇下就知啦。